有冇話讀嘅時候已經諗住啊？我出到嚟咧係想兩樣都一齊做嘅，定係有冇諗過嘅咧？定係諗可能轉行啦咁樣，係一個咩諗法嚟嘅咧？跟住嗰陣我就覺得，咦，其實我畢業之後，我將會面對嘅就係呢啲好多 advocate 嘅工作啊。咁我就開始諗，咁究竟我想做一個言語治療師啊，定係做一個音樂治療師呢？咁我就覺得啊，其實我如果兩樣都做嘅話，咁我自己開間公司，或者我自己建立自己嘅品牌，咁我咪可以兩樣都做咯。咁呢個就係嗰陣我嘅一個少少嘅心路歷程。咁所以你係覺得係 possible 嘅喎，兩樣一齊做，即係好似一個 dual position 咁樣。係啊，反而係自己 create 一個 dual position 俾自己啊。自己 create 咯，係啦。我係完全冇諗過㗎，讀嘅時候，因為我當初好一個 straightforward 就係我未夠好喎，用音樂，我咪讀多個咯，即係讀多少少嘢融入落去本身嘅工作。好記得當時嗰一位老師就話，其實大家估下全香港有幾多個全職嘅音樂治療師職位咁樣，跟住個個估咧原來係個位數係咁樣喎，係啦，咁跟住係啦，可能係嗰一下先至令我開始諗，咦，其實第時嗰條路係點樣嘅咧？咁但係讀下又覺得其實都係自己嘅興趣，係仍然都係想去試下嘅，咁所以咪繼續讀啦，繼續讀，去到而家我會話自己仍然都係一個探索中嘅階段。